好啦，而家個情況就係咁樣啦。咁我用個電筒照一照先。嗱，就係、牆身裏邊咧係冇駁鈎嘅，冇一個叫 mechanical joint 啊。咁啊，盡量就係喺出邊嘅駁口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有咩事漏水咧，都係見得到嘅。咁呢啲都係維修得到嘅。但喺牆裏邊嗰啲咧，因為我哋會埋咗牆咧，所以就唔會有駁口有機會漏水風險嘅。咁我哋做一個 U 型嘅喉管啦。好，咁同埋將佢嗰個平水校翻正。要改嗰個係咩咧？就係嗰個 radiator 嗰個地下上喉咧，我就覺得好肉酸嘅。咁我就提議個客人咧，呢個洗手間比較細啲啦，咁而且好踢腳。咁我希望可唔可以將嗰個入喉位咧改咗響由牆身出，咁望落去咧應該會企理好多嘅嚇。咁呢啲就係啦。咁我今日就拆晒啲地磚啦。嗱，講解下呢度啊。嗱，呢個 radiator 咧，其實呢個 boiler 咧有條熱水管咧一路出嚟一條 flow， 我哋喺嗰邊咧就 return。另外一邊有左右一個噶嘛，咁一邊嚟一邊去，咁形成一個暖板，咁令到佢咧就產生嗰個熱能，咁令到室內咧就會暖啦。咁呢個熱水喉咧，咁我而家將會咧喺度 cut 咗之後改到咧就會由牆身咁樣走，直接咁樣入去。咁但係咧我哋改前咧要放水嘅，因為成個系統咧喺樓上所有嘅熱水咧都係通晒嘅。咁如果唔放水咧，一打開咧，啲樓上面嗰啲 radiator 嗰啲水咧就會係咁飆落嚟嘅。咁呢度下邊咧，其實咧就係咧下邊個廚房嘅天花啦。頭先大家見到有個天花啦。咁佢呢度有成9寸一條木梁，9寸木梁就撐住個成個平嗰個地台㗎啦，就係呢個地台。咁跟住咧就會做一塊板。咁佢呢度咧有啲坑咧就走水喉啦。咁所以我哋落釘嘅時候咧要好小心，要知道嗰啲水喉喺邊個位置，mark好晒位，嗰啲位係唔可以落釘嘅，唔可以落螺絲啊。咁呢啲就係下邊嘅天花板嘅燈啦，廚房天花板嘅燈啦。咁呢度係見到佢啲線咧係點走啊？咁樣嘅，咁一條咧就走去另外一盞燈咁樣啦。咁成個天花都係咁樣行，嗱呢啲線咧都係咁樣行嘅。咁呢度有條水喉啦，應該係另外喺廚房嘅。係啦，應該呢個走去廚房嘅，由個 boiler 去廚房嘅熱水。好，咁我而家就開始計一計啲位置，跟住咧就呢度咧可能會鑿牆噶啦。